唔識嘅有啲。今日之後咧，後日之後下一次之後，我哋識得㗎啦。我哋就係要啲咁樣嘅團結嘅地區，我哋先強壯嘅。嗯。冇錯。唔好意思，我冇買㗎蔬菜同埋青瓜絲。你幫到社區就好重要啦，我哋唔係睇嗰啲㗎。不過咧，今日係啦，係好難得㗎，因為講真一句Stephen Chen 咧，佢係我哋嘅社區，或係應該話係成個紐約市、紐約州都需要佢咁樣嘅性格㗎，幫我哋發聲㗎。因為好多法律上邊咧，真係害死我哋嘅即係民主黨嗰啲法律咧，好多真係害死咗我哋嘅社區啊！你好似我打完佢，嗰個警察拉完我，跟住咧就可以放我出去㗎，唔使受懲罰㗎。咁如果我係衰人嘅話，我打完佢，我都唔使受懲罰。咁我跟住我咪打第二個咯，第二個又唔使受懲罰，咪打第三個咯。所以點解有啲人俾警察拉咗百幾次、幾廿次都冇得到懲罰？即係因為佢覺得佢知道法律係唔係保護我哋老百姓，係保護咗佢哋嘅。你明唔明？大家呢一兩日有冇睇報紙啦？上個禮拜咪有一個非法移民係嗰啲西班牙人嚟㗎，放火喺黃河區嗰度放火燒死咗4個人㗎。大家睇到嗰個報紙嗰度係？哇！佢琴日放咗嗰個人，係咯，法庭放咗佢，唔單止放咗佢，移民局話你唔該你第二個人俾我哋，佢唔肯。呢個就係我哋市長、州長、民主黨做出嚟嘅嘢，唔單止放咗呢個兇手，而且唔肯俾佢俾移民局。所以呢啲嘢啦，嗱我哋冇人抗議嘅咩嚇？如果俾咗移民局，移民局唔係可以錢翻去咯。嗱，事實上係呢個係國內南邊，我哋每一個人換唔到，每一個街坊都識得攞個人放去出境啦。咁我哋係居民啊，係啊，呢度係 Brooklyn 南邊，我哋個個都識得一啲非法移民嘅，但係有好多非法移民都嚟到呢度，好似我哋咁樣，做工養家，建築，所以咧，但係點解我哋唔掟走晒呢啲犯罪嘅非法移民先？有好多㗎，幾百萬，如果佢淨係掟呢啲人都有幾廿年掟㗎。So 呢啲咁樣嘅咧，嗱，你大家知道我係共和黨嘅，共和黨有好多人都話唔係全部掟走晒，我嘅意見就唔係咁樣啦。呢一啲一定要係逐個人睇㗎，唔可以話一張被冚住晒，個個都掟或者個個都唔掟，So 極右嗰啲人就話個個都掟走佢，極左嗰啲人就話個個都俾佢留低，我咧就喺正中間，每個人睇，如果嗰家人住咗喺度20-30年，俾稅㗎，冇犯罪，養家做工，我哋應該俾啲辦法俾佢留低喺度，亦都唔係做公民，點解咧？因為好似我太太咁樣，有3兄弟姊妹等咗16年等個 visa 過嚟呢度，佢呢啲人日日簽隊，咁樣嗰啲咁樣做法咧，如果你俾佢做公民咧，對我太太嗰啲家人唔公平，真正移民嗰啲你幾耐先有太排得到？喂，16年咯，仲未人申請到，呢啲人嚟咗呢度唔需要我哋養㗎，佢嗰啲兄弟姊妹。So 呢啲移民嗰方面嚟講咧，一定要逐個睇㗎，唔係話一張被冚住晒㗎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嘅意見啦。但係咧，我既然大家咁信任我，代表大家喺州府嗰度發聲啦，我只有可以擔保你2-3樣嘢。第一樣嘢係我永遠唔會貪污，我乜嘢錢都唔收。呢個我可以好有良心咁樣同大家講，我冇買新屋，冇買新車，我個錶係100蚊㗎，冇頸鏈，冇戒指，冇靚屋住。第二樣嘢係，因為我唔收人哋嘅錢，唔收咩機構啊，咩特別嘅建築商啊，我唔收嗰啲人嘅錢，我亦都唔撐佢哋人情，所以我講嘢嗰陣時咧，好自由咁樣，乜嘢都可以講出嚟，唔會得罪人，會得罪人，但係根本唔關我事，我冇收過佢錢，我冇撐佢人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可以擔保大家，我永遠唔會呃你哋，好消息又好，壞消息又好，我會講出嚟。唔會跳舞咁樣做戲，炸低呢啲我永遠唔會做。就如果大家咁信任我啦，我就可以保證呢幾樣嘢啦。多謝晒。多謝晒。